大家好，今日呢一條片呢，就講下我哋喺香港點樣去到泰國攞呢個泰國身份證嘅。咁一開始呢，我哋會先介紹一下我哋去到泰國時候攞身份證遇到嘅事嘅。而喺尾段呢，我哋會有個總結同埋一啲有用嘅資料提供翻俾大家嘅，記得睇埋落去啦。咁先講一講我哋嘅背景。咁其實呢，今次嘅主角呢係我老婆。咁佢本身呢就喺香港出世，而佢嘅媽媽呢就係泰國人嚟嘅。咁由泰國嫁咗去香港啦。咁一直都冇拎泰國身份證嘅。咁去到最近大概喺4年前左右啦。咁終於喺香港呢就攞咗一張泰國嘅出世紙嘅。由於當時攞出世紙嘅時候我就冇參與嘅。咁呢部分呢暫時冇資料提供俾大家啦。而今次所講嘅就係我哋拎到出世紙之後點樣去泰國攞身份證嘅事件啦。咁今年嘅新年呢，我哋決定一家人去泰國攞呢一個身份證，咁啊順便探下啲親戚嘅。咁去之前其實我哋要準備一啲文件，但係我哋去之前呢，其實係冇準備到嘅。原因係之前攞出世紙嘅時候，所有嘅嘢呢都係由外母一手包辦嘅，咁最後都成功攞咗嘅。所以今次我哋都相信老人家嘅説話，喺香港冇準備任何嘅文件嘅情況下，咁就出發咗去泰國啦。咁其實我哋嘅行程呢係預咗12日嘅，咁我哋就已經安排咗喺第一日呢就去拎呢個泰國嘅身份證嘅。咁第一日嘅朝早，咁我哋就出發去攞身份證啦。去嘅時候呢，咁啊透過泰國嘅親戚帶我哋去攞身份證嘅。咁我哋一早就坐的士去一個辦事處度攞身份證嘅。咁去到之後就發現嗰個辦事處呢，就攞唔到我哋要攞嘅身份證嘅。咁啊原因係因為要去翻我哋戶口簿所在嘅分區辦事處先可以攞到嗰個身份證嘅。咁當時大概係朝早嘅11點半，咁我哋就諗住直接坐的士去另一個分區辦事處嗰度攞身份證啦。咁但係呢，親戚同我哋講去嗰度要3個鐘車程，就表示去到嘅時候嗰間辦事處已經閂門啦。另外佢又表示攞個身份證呢，去到即日就可以攞到嘅。咁最後我哋唯有放棄啦，決定第二日再去啦。咁由於我哋相信老人家嘅説話同埋行程嘅安排所限啦，咁我哋決定幾日後再去呢個戶口簿所在嘅辦事處嗰度去領取翻個身份證嘅。咁當日我哋出發嘅時候就計時啦，點知最後用咗1個鐘都唔使嘅時間，我哋就去到個目的地。但係當初親戚同我哋講係要3個鐘頭嘅時間，足足係3個鐘頭嘅時間，但係1個鐘頭就去到咯。咁啊呢一刻咧，我哋都呆咗啦，咁就唔明點解3個鐘可以變1個鐘嘅。咁我有少少覺得好似俾人困咁㗎。咁件事都發生咗啦，咁都冇辦法啊。咁我哋繼續辦理我哋嘅身份證啦。咁咧，而家圖上面見到呢一個地方就係我哋所去嘅分區辦事處嘅地方啦。咁啊，我哋冇拍片啦，咁有啲相喺度啦。咁啊，俾大家參考啦。咁我哋都會有一條連結，Google Map 嘅連結放喺下邊嘅，咁啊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如果大家咁啱嗰個分區辦事處都係喺附近嘅話呢，咁呢個連結呢對大家有幫助嘅應該。入到去嘅時候啦，咁啊排隊攞籌啦，其實排一陣間就好快見到嗰啲職員噶啦。咁點知職員就同我哋講啦，今日攞唔到身份證嘅。然之後咧就俾咗一張紙我哋啦，咁啊泰文嚟嘅，就係呢一張紙啊。咁啊大家喺熒幕上面都見到啊。咁佢圈住咗2個要求俾我哋啦。咁啊咩要求咧？咁第一個要求就係要有證件相啦。咁 OK 呢個好簡單嘅啫，應該證件相係咪先？咁以為好簡單啦。咁其實咧原來喺泰國影證件相咧係唔係咁簡單嘅喎。佢唔似得我哋香港咁樣周圍都有得影嘅喎，細情況我哋稍後再講啦。另一個要求就係要我哋嘅護照有翻譯泰文嘅文件，仲要俾呢個泰國外交部去簽名加簽，咁先可以做一個文件再去攞呢個身份證嘅。咁呢樣嘢咧就大鑊啦。咁究竟點樣先可以攞到呢一個加簽，同埋又點樣去翻譯呢一樣嘢咧？咁呢一刻好神奇嘅，嗰個職員咧，除咗俾一張紙我哋之外咧，嗰個職員咧就同我哋嘅親戚講啦，就係話可以揾個影印機去就咁影印出嚟，然之後自己手寫翻啲泰文上去就得，同埋咧可以揾見證人，即係揾2個泰國人，我哋嘅親戚同埋我哋嘅外母，咁啊做一個見證就可以攞身份證啦。但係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個職員自己同個親戚講，我哋聽泰文係唔識聽，係唔知佢有冇講過，但係咧就企咗喺度啦。點解咧？因為親戚咧就堅持就話就咁揾張紙寫翻啲泰文就得啦。明明張紙咧就寫住要有外交部加簽噶嘛。咁究竟聽邊個講咧？咁最後我哋就決定聽親戚朋友嘅指示啦。第一件事就係點樣去翻譯個護照啦。咁由中文變做泰文啦。咁我阿姨咧就唔識得中文嘅，咁啊點樣翻譯泰文呢？就諗住揾其他親戚幫手啦。咁但係嗰一刻咧，你要揾其他親戚幫手咧係有啲困難嘅。咁啊個個都要翻工啊，又或者距離我哋好遠啊。咁然之後咧，阿姨咧就決定咗咧，先帶我哋去影相啦。但係嗰一刻咧，
其實我哋心知不妙啦，因為影相呢啲咧就其實相對應該係比較簡單嘅。咁而翻譯先係最重要啊嘛！如果我哋想即日去搞掂嘅話咧，其實第一時間一定係去做翻譯先嘅。就係因為親戚嗰一刻佢諗唔到方法去翻譯啦，咁啊結果帶咗我哋去影相啦，影呢一個證件相啦。咁啊過程好搞笑嘅。嗰一日咧，太太咧就冇化妝啦，但係咧影完出嚟嘅證件相咧係幫你化晒妝啦。咁啊非常之得意嘅。而影完相之後咧，仲要做多一樣嘢嘅，就係要去屋企嗰度啦，去影相嘅。咁張相入邊咧係要有埋個門牌嘅，咁啊證明你有份喺度住啦，又或者嗰間屋係你有份咁樣啦，咁先可以入到嗰個戶口簿嘅。咁嗰一日咧，本身我哋朝頭早去到啦，至到影相啊嗰一刻已經去到3點幾啦。咁呢一刻我哋仍然未諗到點樣去翻譯喎。最後阿姨即係我親戚啦，最後咧就帶咗我哋去另外一個地方嗰度去問啦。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就係喺泰國一個商場入邊嘅，係位於Siam嘅 MBK Centre 入邊嘅5樓嗰度有一間整 passport 嘅 office 啦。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大概係4點零鐘啦。結果搞咗一大輪之後咧，都係叫翻我哋跟住張紙嘅要求去翻泰國嘅外交部嗰度加簽翻個 passport 嘅翻譯本啦。嗰刻已經差唔多5點鐘啦，咁冇辦法啦，咁啊唯有第二朝再去啦。咁總結到呢一刻為止啦，我哋發覺咧今日咧好似成日都冇做過嘢啦。一開始其實我哋都講到明，即刻去嗰個外交部嗰度做加簽啦。結果就係因為聽到阿姨嗰啲親戚嘅説話啦，結果都係搞唔掂啦，足足冇咗大半日啦。而家唯有就一日再去過啦。咁啊再下一日嘅朝頭早啦，咁我哋晨早就5點鐘起身啦。點解會咁早咧？係因為泰國嗰邊嗰啲人咧翻工翻好早嘅，個個人咧都同我哋講要早啲出門口㗎，要好早起身㗎。如果唔係就會塞車啦。咁啊結果我哋都聽佢講啦。咁啊5點鐘起身啦，大概6點鐘我哋就搭的士去泰國外交部啦。正確地址我哋擺翻喺下邊嘅，咁有興趣可以點入去睇一睇嘅。去到嘅時候咧，咁有啲人咧留我哋做翻譯啦。咁嗰啲人咧就並非係嗰啲職員嚟嘅，咁係 freelance 嚟嘅。咁啊我哋一開始去到，咁當然就睇定啲先啦。咁啊唔敢幫襯住啦。咁同埋咧，喺我哋嘅溝通過程當中咧，咁佢都有提過，就係要我哋問一問上面嗰啲職員咧，佢咁樣翻譯咧係收唔收嘅？喺嗰一刻，其實佢都唔係好 sure 我哋究竟翻譯係佢哋係接唔接受嘅情況下，我哋更加唔會去幫襯佢啦。咁結果咧，我哋第一層問啲職員之後咧，佢就都係同我哋講話，原本嗰個外交部咧係提供翻譯嘅功能嘅，即係翻譯嘅服務嘅。但係我哋呢一刻咧，今日去到咧，原來翻譯嗰個工作咧，佢哋已經冇做啦，叫出邊嗰啲 freelance 去幫我哋做翻譯啦，咁咪得噶咯。同埋咧，佢話翻譯完之後咧，就要上去上一層嗰度啦，去做一個加簽啦。咁一上到去另外一層問嘅時候咧，嗰啲職員咧就同我哋講另外一樣嘢喎，就係話唔好揾出邊嗰啲 freelance 去做加簽喎。咁啊叫我哋直接咧就去領事館，中國領事館嗰度做加簽喎。咁啊其實喺呢一度已經反映到一樣嘢啦，就係話點解同一個部門喺下一層同上一層講嘅嘢都唔同嘅咧？一個係叫我哋揾 freelance 啦，一個就話叫唔好揾 freelance 啦。已經體會到原來泰國嗰啲政府部門做嘢好似冇乜公式化啦，即係個個講嘅嘢都唔同啦，係咪？咁啊一開始第一個 office 咧就話自己揾2條友去認證自己翻譯就可以加簽啦。去到外交部嘅時候，底下嗰層就話揾 freelance， 上邊嗰層就話唔好揾 freelance， 就話揾翻中國領事館。咁呢度咧令到我哋覺得咧喺泰國嗰啲政府部門咧做嘢都好混亂，即係俾大家可以俾到一個信息，大家就係話要小心啲啦。咁最後啦，既然加簽嗰個部門啦就話要我哋去中國領事館啦，所以我哋當日即刻走去搭的士過去中國外交部睇下有冇呢個服務啦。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就係發現由於新年嘅關係，咁中國領事館咧就休息嘅，咁即係今日冇開啦。咁我哋計一計嘅時間，其實已經最後一日噶咯，要等到領事館開翻再搞翻日咧，我哋已經係唔夠時間啦。咁結果嗰一日咧，我哋就宣告失敗啦。咁喺呢一度講翻少少嘢嘅，就係話咧喺泰國外交部加簽嗰個位咧，有一個 QR code 係俾我哋做網上 booking 嘅。咁我哋入過去睇啦，可以 book 聽日或者後日嘅時間都可以 book 到期嘅。咁呢個 booking 係咩嘢嚟咧？就係話當你翻譯完本護照嘅時候咧，就要有呢個 booking， 咁先可以對一份翻譯嘅副本咧入去俾佢哋加簽嘅。咁啊加簽嘅時間大概3日嘅。咁如果你即日去而又冇 booking 嘅話咧，咁佢又唔俾你入嘅。咁但係咧出邊咧係會有一啲 freelance 啦，咁佢就會
收取一個費用咧，可以即日幫你去 booking 嘅。咁大概我如果冇記錯，大概係800蚊港幣啦。咁如果你話唔記得 booking 而又拎入去嘅話，即日嘅話，咁可能你真係要俾錢佢噶啦。咁呢個 QR code 咧，我哋就而家就影咗就放喺呢度嘅，咁就可以幫到大家去做一個預先嘅 online booking 啊。咁啊到時可以慳翻800蚊噶啦。咁啊翻到香港之後，我哋就諗下點樣去翻譯護照同埋去加簽啦。咁我哋開頭喺度諗啦，係咪都係要翻泰國入邊中國領事館加簽啦？咁話時話，咁可唔可以喺香港嗰度搞翻呢？咁啊結果原來係得嘅。我哋之後打翻電話去香港嘅泰國領事館嗰度去問啦。咁結果問出嚟就係話，原來香港嘅泰國領事館咧係有加簽嘅服務嘅。咁佢個 office 入邊咧，其實有一堆名單，咁就可以揾嗰堆名單去幫你翻譯嘅。咁發個過程咧就係要俾個 passport 俾律師去認證真嘅護照先，然後咧再俾嗰啲人咧去做一個翻譯。翻譯完之後咧，嗰啲人咧就會拎你嗰個翻譯咗嘅副本俾呢個泰國領事館去加簽嘅。翻譯費用咧就800蚊啦，再加呢個400蚊嘅律師樓嘅費用啦，咁啊1200蚊一份文件啦。個期限咧只有半年嘅時間嘅，呢個大家要記得啦。半年內你要走翻去泰國嗰度攞翻個身份證嘅。咁呢一 part 咧其實只係幫你翻譯嘅啫，到時你仲要自己去泰國外交部嗰度再加簽，就係我啱啱所講嘅嗰度 QR code 嗰度啦。咁咧，如果自己去咧就慳翻800蚊啦，但係你可能要需要時間啦。咁啊，去嗰一日時間再加3日後，你先可以攞得翻嗰個文件，再到時再要去翻分區辦事處嗰度攞翻個身份證啦。咁呢一度咧係要啲時間嘅，咁睇下大家值唔值得啦。咁因為咧，以我所知啦，咁其實喺翻譯嗰度嗰啲人咧，其實佢哋係有方法幫你去泰國去做呢個加簽嘅服務嘅，就係1000蚊左右嘅港幣。咁佢就會幫你去搞呢份文件啊。咁你到時咧就落到去到泰國嘅時候咧，咁啊直接走去分區辦事處，咁就可以拎到身份證啦。咁呢個咧就係最後今日我哋所講嘅嘢啦。咁去到呢一刻啦，其實我哋都未攞到個身份證嘅，因為喺事後啦，咁分區辦事處嗰度咧就打電話俾我哋親戚啦，除咗要我哋有護照嘅翻譯之外咧，仲要埋外母嘅結婚證明書啦。咁呢度咧我哋要做多一份文件啦，即係要俾多1200蚊啦。咁而個問題係我哋外母嗰個結婚證明書咧就唔見咗啦，咁啊又要補領啦，咁啊又要俾多420蚊啦。咁結果咧搞到呢一刻咧，其實我哋都仲未搞得掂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要攞身份證嘅時候咧，記得預備埋呢個結婚證明書啦。咁至於到嗰一刻佢需唔需要你提交結婚證明書俾分區辦事處咧？呢個其實真係好睇嗰間分區辦事處要唔要求你做啊。如果嗰一刻你去到之後先要求你去做咧，咁啊真係企咗喺度啦，因為你去嘅時候冇諗過要將嗰個結婚證明書要翻譯翻嘅。咁如果萬一真係要做嘅，咁啊不妨可以試下去中國領事館嗰度做翻譯啦。提一提大家，其實喺我問泰國領事館嘅時候咧，其實嗰啲職員咧就有提出過一點嘅，就係究竟泰國嘅中國領事館咧佢做唔做翻譯咧？佢係有提出過話，可能佢哋嗰邊都唔做，即係話其實中國領事館都未必做呢一樣嘢嘅。大家要有準備啦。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咧，搏唔搏啦？始終我哋又冇試過啦，提出多一個方法俾大家。到時如果萬一真係遇到嘅，可以試一試嘅，就係咁啦。如果之後我哋成功攞身份證嘅話咧，我哋會繼續 update 翻條片嘅。咁希望今日呢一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記得留言，或者冇問題嘅話，有啲嘢想發表嘅話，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啦。有啲有用嘅資訊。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完啦。咁喜歡條片嘅大家啦，記得訂閱、like 同埋 share 啦。拜拜。